本地朋友話嚟學山一定要上茶山，今日仲揾咗個地膽朋友七仔帶路，超驚喜啊！上到嚟發現茶山唔止景靚啊，仲可以講係一個避暑勝地。本地朋友話間農莊都有個私家泳池，喺度食嘢就可以免費游水，仲要係山泉水泳池啊，咁爽！想唔想試山泉水美食啊？浸雞、豆腐花、茶園茶飲都係呢度嘅特色，仲有本地水鄉特色美食啊！嗱係啦，未睇片之前記得訂閱我灣區 Jackie 頻道啦。上次嚟學山帶大家睇咗大佬間廠，又試咗當地特色嘅燒鵝同牛肉，好多朋友話想知道學山仲有乜嘢玩。今次避開5·1，自己揸車落學山，揾咗間住家式嘅水鄉民宿，習唔習慣就睇個人啦。勝在送3個景點門票，擺低行李，地膽七仔就接我上茶山啦。阿七仔話咧，茶山係天然氧吧喎，感受下先。就頭先個牌坊上去要幾耐啊？可能15分鐘到啦。朋友同我講，茶山好多彎路嘅，如果自己揸車唔熟路嘅話，未必習慣。睇下點樣9曲13彎先，睇下七仔嘅技術。不過真係唔使上到一半都已經感覺真係天然氧吧喎。七仔話以前未有水泥路，佢哋都係咁樣上山，何況而家有水泥路，試過大時大節塞成個鐘先上到，所以咪搞我啦，寧願平日上去人少少，唔使排長龍。上邊係咪都有幾十間農莊啊？有，應該有30零間吧。山泉水做食物啊嘛。係，個水質靚啲咯。佢呢度冇乜污染，即係咩都自己養咧。繼續上呢就係古爐生態茶園同埋茶園餐廳，呢度都幾得意喎，好多銅像，仲見到有朋友行山喎。嗱，第一站嚟到茶園啦，環境都唔錯，呢度真係大自然嘅感覺啊。不過七仔咧喺我後邊食煙，破壞咗呢個大自然嘅美好啊。今日天氣咧就唔係幾好，好彩咧就冇落雨。阿七仔揾條咁嘅路俾我行喎，準備登山。過咗5·1假期啊，所以人就少咗好多啦。嗱，呢度呢個茶園咧種咗好多唔同類型嘅茶葉嘅，呢個叫福建水仙、鐵觀音、白葉單叢、黃金冠、古爐銀針。上得茶山，觀景台必上啊！嗱，上到嚟呢度咧，哇！你睇下個景幾正，我諗如果太陽出來，你仲正啊！遠離煩囂，走嚟古爐過翻1·2日，係咪幾爽啊？你睇我隔籬呢對廣州夫婦就知啦。我坐喺呢度有冇啲六親不認嘅感覺啊？最好啦，呢又有樹蔭，天時熱我幾正啊！整杯奶茶咁樣就出去水打下睇。係啊，即係你唔使做啦。啊，你成日都想唔做嘢噶啦喂。講真，我都想喺呢度租翻2晚民宿啊，幾正啊，簡直係 refresh 啊！哇，唔知係咪風涼水冷，隻狗都瞓得零舍舒服噶。本地朋友講一定要嚟呢度飲翻杯茶，佢話呢度啲茶葉又正，山泉水沖茶。阿靚女啊，你呢度嘅所有茶飲係咪所有嘅茶葉都係呢個茶園種噶？係啊係啊。阿七仔咧就叫咗個抹茶茉莉，我就叫咗個青檸檸檬茶。七哥，你杯茶得唔得？還可以啊，味道好清爽啊！哇，我呢杯都唔錯喎，好清香喎。多開心啊 ，BB！ 去旅行嗎？不是從那個高明那邊過來玩。嚟到呢度記得去露台睇景色啦。今日咧雖然咧唔係假期，但人都算幾 OK 喎。哇，唔止飲茶喎，仲有朋友喺度玩啤喎。今日雖然就霧大咗少少，但係都影到啲茶田啊。天朗氣清嗰陣就係咁嘅樣啦，真係爽啊！唉，我都唔想走啊，真係。好啦，又係時候去搵嘢食啦。茶山最出名嘅咧，梗係山泉水浸雞啦。七仔就介紹呢間麗景山莊啦。即係天時又帶啲細路仔過嚟又游水啊，又食雞啊，環境好舒服嘅，好似回家嘅感覺。好似回家嘅感覺。阿老闆娘話，成個茶山咧，每一個農莊咧都有個私家嘅泳池嘅，咁啲水咧就喺山上面引落嚟噶，正宗山泉水游泳池啊！嗱，記住啊，食飯免費游水啊，仲有更衣室噶。嗱，呢啲地方幾高，你睇下屋頂。夏天咧都好風涼水冷噶，柴火米飯，哇，好多年啦。
未見過呢啲場景啊！老闆特登開門俾我拍下啲雞喎，啲雞仲跟住我上山坡。老闆話呢，鮮雞養咗200幾日，雞行就100幾日。嗱，老細話呢煲叫做老茶骨，生津止渴喎，飲下呢個老茶骨睇下咩感覺先。其實都幾清香喎。呢班本地哥哥都幾玩得喎，佢哋話老闆娘個鴨煲上鏡過佢哋個樣。五指毛肚牛大力煲鴨，哇，好似幾靚喎，幾新鮮喎，有黃豆喎。嗱，呢個係炭爐嚟嘅。阿七仔推介清遠雞煲，清遠雞咧就冇咁大隻嘅，就瘦啲。瓜咧都係老闆娘自己種嘅。湯底係五指毛肚、紅棗、黃豆，老闆娘教嘅。雞放落去，放埋啲木瓜，水滾5分鐘就食得噶啦，唔使冚蓋。7個5分鐘咯，幾正啊！仲要點下啲豉油喎。啲豉油點碟放翻啲檸檬葉，食落去特別車香好多。哇，木瓜試下先，哇，好鮮甜，不過好熱。呢度除咗水浸雞，我前邊呢2個朋友就叫咗啫雞，望落去一樣咁正。頭先嗰幾位哥哥叫我試下山泉水豆腐花，咁叻嘅，我真係好中意食豆腐花噶，一定要試啊！係咪5蚊碗啊？係啊，5蚊一碗，加薑糖係咪？薑糖係，唔使咁多。嗱，大家記住啊，豆腐花山泉水做噶。哇，好舒服！我整咗個凍嘅薑汁味好香，豆腐花都好香。前面呢個佛山哥哥話喎，點解我唔影埋佢喎？嗱，而家影佢又唔擰住面啦，真係啊！阿七仔叫我買翻包僑香僑香手信糯米牛耳餅10蚊包，望落去幾薄喎，試下先。玩咗大半日，而家落山啦。本地朋友真係冇介紹錯喎。嗱，今日嘅體驗都唔錯，可能假期嘅時候茶山都會幾熱鬧，但係我呢啲閉關10日8日都得嘅人，就中意平日嚟啊，靜靜地。今日雖然係閒日，但係見到唔少外地嘅遊客喎。尼古路就真係要嚟茶山行下啦。我覺得呢度真係一個幾 fit 嘅避暑勝地，大家同唔同意？都係返民宿先啦，好攰啊！哇，個肚咕咕聲啊，想唔食嘢都唔得啊，近近地啊！呢間水鄉人家唔知掂唔掂呢？撞到本地同澳門朋友都係啱啱坐低，問我介唔介意一齊食喎，佢哋都幾 nice 噶。呢度啲嘢都唔錯喎，要分享下啦。呢個就最出名嘅魚皮角啦，你睇下擺得幾靚。呢個呢就係魚蓉香芋螺肉粥喎，好似幾綿喎煲得。嗱，呢條呢就係鹽水鯇魚。哇，老闆娘，你呢個魚皮角好正喎！係啊，做咗好多年啦，全部都係手工做。我呢度街魚皮角我都食勻啦，但你呢個魚皮角入邊真係有魚肉，又有馬蹄，哇條魚好鮮味，有少少胡椒嘅辣味，即係又好滑，一啲泥味都冇，啲葱菜絲啊，有少少嗰啲鹹鹹地咁。哇！呢個白水角，你睇幾飽滿，好似隻肥豬仔咁。我女唔中意食白水角，但係佢今日食咗3隻。原來佢哋都係食家嚟㗎，食飽啦，有啲攰啊，沖個涼先，搵周公，聽日再玩個學生，下集再見。